歡迎大家收睇由慈幼英文學校資訊科技組製作嘅 IT 新領域。喺之前嘅影片裏邊啊，都教大家用過一啲嘅 Office 嘅軟件啦，包括我哋 Word 啊、Excel 啦、PowerPoint。由今集開始咧，我哋一連幾集咧，會同大家研究下倉頡輸入法嘅運用。雖然有啲朋友可能會咁諗，而家我哋嘅社會裏邊咧，好多時候我哋使用嘅電話啦，或者我哋嘅平板電腦啦，我哋都會有手寫嘅裝置。咁我哋有輸入中文咧，可以用手寫。咁但係有時咧，手寫咧通常會比較慢嘅，而家配合我哋桌面電腦啦，雖然你亦都可以安裝手寫版嘅，咁始終咧倉頡輸入法咧喺今天嚟講咧，我哋輸入繁體嘅中文字咧，亦都係一個最快捷嘅方法嚟㗎。除此之外咧，倉頡輸入法咧有個好處就係，無論你係使用 Windows 嘅系統啦，或者你係使用蘋果電腦都好啦，基本上咧已經內置咗倉頡輸入法㗎啦。就算可能係用到手機或者平板電腦咧，我哋都可以免費安裝到一個倉頡輸入法嘅。咁所以倉頡輸入法咧喺現今嚟講咧，仍然係一個最好用嘅輸入法嚟㗎。所以咧喺未來幾集之中咧，我教大家點樣運用倉頡輸入法咯。嗱，首先我睇下倉頡輸入法啦。倉頡輸入法咧本身咧由朱邦復先生咧所創造嘅，佢裏邊咧用咗24個基本嘅字形，我哋會稱呼為咧倉頡字母。呢24個倉頡字母咧，雖然唔可能完全組成晒整個嘅中國嘅文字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加上一啲嘅輔助字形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可以組成到絕大部分嘅中文字嘅。嗱，首先我睇下倉頡字母裏邊咧，我哋分咗4個類別嘅。咁第一個咧叫哲理類嘅，第二個咧我哋稱為筆畫類嘅，第三個咧係人生類。第四個咧就係字形類，而呢4組嘅類別咧，亦都跟翻住我哋英文字母個排列嘅。咁跟住咧，我睇下呢啲字母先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睇下哲理類啦。嗱，我哋 A 字咧代表我哋個日啦。咁我哋可以組成嘅字咧，亦都好多噶。可以用簡單我哋咧，好似如果我2個日啦，或者3個日啦，我哋組成咗個昌字同埋正字啦。至於 B 咧，我哋係月啦。好似我哋嘅例子啦，日加個月，2個字碼咧就變成明啦，或者我哋2個月咧就變成朋啦。咁 C 咧就有一個金字啦，亦都睇到我哋一啲例子啦，我哋可以將金啦加2個日啦，或者我哋3個金啦，成為一個鑑字啦。好啦，我哋 D 咧就係木啦，咁我哋可以配合日同木啦。或者我哋雙木林啦，咁呢啲字咧亦都係我哋透過呢啲字碼咧可以打到噶。咁 E 咧就係水啦，留意下水啦。平時我哋查字典啊，其實3點水咧，我哋一般咧都係一個水字部嚟噶嘛。所以咧呢度我哋雖然未講呢個輔助字形，但我哋會好容易明白咧3點水咧都會係用個水部噶啦。咁好似呢個木字啦，我哋3點水之後咧做個木，無形中咧我哋嘅倉頡字碼咧就係水加木啦。又或者好似隔離有個淡字啦，我哋水啦就加2個火啦，咁我哋倉頡字碼嚟講咧變咗係水火火啦。跟住咧真係輪到我哋嘅火字啦。咁上邊都有個例子啦，我哋水火火啦，或者我哋嘅鹽字啦，都係一個2個火咧就可以組成嘅。跟住嚟嘅係土啦，我哋一個火加個土啦，個灶啦，或者月加土啦，都係個土字啦。呢7個字母咧就係我哋哲理類啦，咁就唔難記啦，只不過係日月金木水火土嘅啫。亦都記住啦，我哋嘅英文字母咧，亦都係順住由 A 去到 G 嘅。咁呢一方面咧，其實我哋咧要花啲心機咧，我哋要背一背嘅。好，跟住睇下我哋嘅筆畫類啦。咁筆畫類咧，我哋第一個咧係個足字部。咁你見到我哋紅色有括弧咧，有個斜嘅。一陣間我睇晒呢咁多個咧，我再解釋方面點解呢個括弧係乜嘢嚟㗎？咁足字咧，除咗我哋一個平時我哋要用咗好多嘅竹花頭咧，都會成為一個足字部嘅。另外咧一撇咧，好似呢個白字上面一撇咧，我哋都會稱呼為足字部㗎。咁雖然我哋未講輔助字形啦，但我而家咧我哋記住呢部分先，因為我哋見到呢個字亦都係啦，我斜啊嘛，好似呢一撇咧其實打斜一撇嚟㗎，所以我稱呼為斜㗎。咁我呢個白字咧就會係足日啦，或者好似個和字咧用嘅字碼咧就係足木啦。好啦 ，I 咧，我哋就係一個歌啦。咁佢代表咗咧個筆畫咧就一點喎。好多時一點咧，我哋就會用到歌噶啦。你見到咧
呢度個永字啦，一點，而下邊部分咧，我哋都估到係一個水字嚟噶啦，或者好似個兵字都係啦，我哋有一點，跟住咧隔離咧有個水字，跟住咧我哋有十字啦，個十字係比較簡單啲嘅，我哋容易明白，好似個未字啦，見到啦，上邊有一個十字嘅，下邊咧有個木字嘅，咁我哋取碼咧就取為十同木啦，或者好似隔離啦個祖字啦，我哋係日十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呢個括弧呢度咧係一個交喎，交咧代表咗咧一橫同埋一棟咧係相交嘅意思。呢個 K 咧我哋就係大啦，咁你亦都見到呢個叉喎，咁啊其實咧我哋一個交叉嘅形狀咧，我哋會稱呼為大㗎。咁睇下隔離個字體，我哋知道啦，好似個太字，咁我哋大啦，有點喎，咪哥咯，所以呢一個太字咧，我就會拆個碼咧就係大哥啦。好啦，跟住隔離一個咯，見到咧呢個就唔係一個大字喎，少咗一捺嘅。咁但係見唔見到個形象好似一個交叉咁樣啊？所以咧我哋交叉咧，我哋會係用個大字去代表咗㗎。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大火啦。好，再跟住嚟咧就係個中字啦。個中字咧代表咗打直一棟嘅，所以見到一個川字咧就會係三個中啦，而個柔字咧就會係中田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個 M 咧就係一啦。一咧通常咧代表咗一橫喎，同啱啱同個中係相反㗎。中咧係一直落嘅，一咧就打橫去嘅喎。所以咧，我哋見到個旦字咧，我哋日一，又或者好似呢一隔離一個天字咧就係一，跟住咧就係大啦。最後呢一個咧就係公字啦。公字咧你見到係勾喎，通常有勾嗰啲咧，我哋會用個公去代表咗㗎。睇下隔離個字啊，好似呢啲引字本身咧，左邊咧就係一個公嚟㗎，所以我哋好容易拆碼啦。而右邊見到一棟喎，一棟代表係我哋個中啦，所以我哋咧就係公同埋中啦。好啦，隔離呢個咧，我哋丁字咧就係三點水，我哋頭先都講過啦，代表係水字部啦。見到呢個位置有個勾啊，有個勾咧，就其實呢個係公嚟㗎喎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代表我公字部啦。咁成個字點打嘅咧？如果呢個字嘅話咧，其實水呢度見到個一畫就係一，咁個倉頡字碼呢，其實水一公嘅。咁再睇翻我哋紅色呢部分咯，見到咧係斜點交叉中橫勾，就代表咗我哋寫字嘅筆畫啦。咁第一個竹字咧係斜一撇咁啊斜落去嘅，個點咧就一點啦，交咧代表一個十字咁嘅形狀噶。叉咧代表我哋平時用嘅交叉嘅喎，所以十同埋叉咧有少少分別㗎。十咧係好正正式式一個十字形㗎。如果我將佢扭歪咗，變成一個交叉狀咧，就我哋用個大字㗎啦。咁中同一都知啦，中係打直落㗎，一咧就打橫一畫㗎啦。如果有個勾咧，我哋就會用到個公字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又係人身類咯，人身類咧就有四個字碼啫。咁第一個咧就係人啦。咁人咧，我哋都平時我哋都知道啦，企人邊我哋都叫慣咗啦，所以我哋企人邊咧，我哋都會係用人字嘅字碼噶。好似呢一個咧叫人土啦，雖然見到呢個唔係土字嘅喎，呢個係士字嘅喎，其實士字同個土字咧好相似，所以咧倉頡裏邊咧都當咗係一個字碼嚟噶，所以咧喺呢度咧用人土啦。隔離一個咧，我哋都好易明白啦，呢個係人火啦。好啦 ，P 咧，我哋就有個心字啦。心字咧，你見到咧，呢度咧係一個水字部啦，咁加個心啦。而個字字咧就係土字部啦，加個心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嘅 Q 咧就係我哋嘅手啦。咁手咧，我哋亦都好清楚噶。平時我哋剔手邊咧，我哋都會查字典咧，都係有個手字部啦。所以我哋會係用到手啦。咁好簡單一個，譬如個扣字啦，我哋手加口啦。而呢一個字啦，我哋個拍字咧，我哋知道啦，手啦。跟住我哋呢個係有撇㗎，一撇咧我哋之前講過啦，我哋係一個竹嚟嘅，所以咧我哋加埋個日，所以成個倉頡字碼咧就係手足日啦。跟住咧最後一個人身類咧，我就係個 R 咧，我就係個口字部啦。個口字部咧就好似好簡單嘅，變形都唔多嘅，好似我哋嘅木口啦，我哋嘅行字啦，或者我哋隔離呢個字咧就口火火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最後一個類別啦，就字形類啦。首先第一個就係 S 咯。呢個字咧，我哋點樣讀法咧？其實呢個字咧喺我哋喺繁體字裏邊咧係冇噶，但喺簡體字裏邊咧，呢個係一個屍體嘅屍字，所以我好多時咧我哋會稱呼為呢個叫屍啦。
咁你亦都見到我有紅色部分咧，我有個側字嘅，代表呢個字形嗰個形態㗎。我睇翻我哋隔離個例子先啦，我哋思水成為一個廖字啦。我再隔離一個咧，我哋係赤字，赤字喺呢一邊咧，呢一捺咧其實係一個人字部嚟嘅，所以我呢一個咧叫做詩人啦。跟住咧我哋個 T 啦，廿啦，亦都包含咗咧，好似我哋草花頭啊，都會用呢個廿字嘅字碼㗎。咁我哋見到呢度咧就有個草字咧，我哋就會由廿啦，跟住咧有個日啦，最後咧有個十啦。另外個艾字咧就廿啦，下邊部分咧有個交叉，所以係大啦，所以我哋廿大啦。跟住 U 咧就係個山字嚟噶。睇翻我哋嘅例子啊，都好簡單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哋人啦，企人邊，所以人山。第二個咧，頭碼就係我哋山字啦，跟住咧都有撇，所以咧係竹啦。最後咧就有個日字啦，所以咧就係山竹日啦。跟住咧我哋 V 咧就係一個女字，咁啊見到咧括弧住個柳啊。通常咧佢有一啲比較扭曲嘅形態咧，佢就會用個女字噶啦。嗱，今次我嘅例子裏邊咧都用翻個女字部啦。見到我哋個槍字咧就女日啦，或者個魚字咧就係女口啦。嗱，跟住咧 W 啦，佢就代表咗個田字嚟噶。亦都見到紅色括住咧係一個方，其實代表咗嗰個方形嚟嘅。咁但係有時方形咧，我哋亦都諗到另外一個字喎，就係口字。咁口字係咪代表個方形咧？同田字有咩分別咧？喺下一集裏邊咧，我再同大家去研究下田同口嘅分別喎。首先睇下我哋嘅例子先啦，好似呢個甲字啦，上邊我見到個田字啦，下邊一棟就代表一個中咯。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企人邊啦，做個田啦。去到最後一個字碼就我哋個 Y 啦。有冇留意到咧 ？X 唔見咗嘅喎，我哋 W 同埋 Y 之間咧，其實有我 X， 但係 X 咧喺倉頡字母裏邊咧係冇嘅。但係你而家 X 咧唔係代表晒完全冇用途喎。我哋去到後邊嘅部分咧，我亦都介紹 X 咧代表啲乜嘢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個 Y 咧代表係卜啦。我睇翻隔離兩個嘅例子啦，好似呢個咧就係土卜啦，第二個咧就係人卜啦。基本上咧24個倉頡字母都同大家介紹過噶啦。咁頭先咧亦都講過咧，呢度呢6個字咧隔離有個括住嘅字形嘅喎，我代表側並昂柳方卜嘅。咁呢一個咧就比較抽象少少。我哋遲啲喺其他嘅集數裏邊咧，遇到某啲情況咧，我再同大家講解呢幾個嘅分別啦。跟住咧，我睇下呢一個鍵盤啦。鍵盤咧好多時咧，我哋會有好多中文字嘅喎，同埋有一啲比較古怪嘅符號嘅。咁但係大部分我哋有一啲嘅中文鍵盤咧，你都會見到咧個倉頡字碼噶啦。好似咧嚟講啦，譬如 A 啦，我就有個日啦。B 我哋月啦 ，C 咧就金啦。你而家亦都留意到啦，我哋 X 咧有叫蘭嘅喎。呢個蘭咧唔係一個倉頡字母嚟嘅，佢另外有用途嘅。咁我哋遲啲再教大家點用個蘭字啦。喺開始時咧都講過嘅，我單靠呢24個嘅字母咧，唔能夠代表晒中國所有嘅字形嘅喎。所以咧，我哋有啲嘅輔助字形。咁呢個輔助字形表咧，我哋好重要嘅。咁我希望大家如果學倉頡嘅話咧，最好將呢個嘅輔助字形表咧，我哋將佢印出嚟。想下載呢個檔案嘅話咧，喺影片下邊嘅連結咧都會揾到噶啦。咁我哋下載咗呢個部分咧，我哋下一集咧，我哋去再研究嗰時咧，你對照住去睇咧，我哋去拆碼咧就容易好多噶啦。好，最後咧，我哋研究下咧倉頡同速成嘅分別喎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倉頡咧比較難少少嘅，速成咧比較容易啲嘅。有時我哋唔係經常用嘅朋友唔係咁熟悉嘅話咧，我哋學識咗倉頡之後咧，有時都比較困難去打字㗎。咁但係我哋用簡單啲方法咧，我速成都可以做得到㗎。咁我哋睇下兩個有咩分別啦。第一個咧，我哋倉頡咧就由1至5個字碼組成㗎啦，最少係一個。好似頭先我見到我哋啲例子啦，好似直接打個日字啦，我哋1個字碼啫。有啲字咧，好似我哋森林嘅林字啦，通常有3個木嘅喎，所以我哋就有3個字碼噶啦。咁但係最多咧，只係5個字碼嘅啫。咁至於速成咧，就1至2個字碼啫。佢係2個字碼就已經夠噶啦。但係取邊2個字碼咧，就基本上咧等於咗我哋喺倉頡裏邊嘅頭同尾2個碼。我哋睇下啲例子先啦。好似如果我係日字嘅話咧，我哋倉頡咧，我直接打日字1個碼足夠啦。
咁當然啦，我哋點取都好咧，速成我哋係簡化版，所以咧仍然係保留一個字碼係日字。好啦，我哋個名字兩個字碼啊嘛，喺倉頡裏邊，我係日同月。咁速成咧係攞咗倉頡嘅頭尾碼，所以咧仍然保留係日同月嘅。至於個貴字咧，我哋有3個碼喎，你都見到啦，好簡單嘅。我哋木啦，第二個碼係土，第三個碼都係土。咁速成咧就攞咗頭同尾啦，所以咧就會變成咧木同埋土啦。咁呢個土咧倉頡裏邊後邊嗰個土喎。好啦，個忝字啦，嗱第一個我哋見到啦，企人邊，所以咧係人字部啦。跟住有一撇嘅，一撇咧我頭先講過，我哋係足啦。跟住我哋係一個十字啊嘛，所以咧就係十字部啦。咁最後呢個我見到個口啦，所以就口啦。成個嘅倉頡碼咧就啱啱好4個字碼，我哋所以咧就人足十口啦。而速成碼咧，我攞頭同尾，所以速成碼咧就係人同口啦。好似個號字咧，我哋拆碼咧都唔難嘅，你都見到啦。第一個我哋個足字啦，跟住下邊有個日字啊，其實呢個係一個白字啫嘛，所以咧我哋足日咯。跟住呢部分咧，我見到有撇喎，都係足啦。隔離嘅我哋見到個土字，所以係土。最後下邊呢一個就係口啦。咁成個字碼咧就係足日足土口啦。速成我哋攞頭同尾啊嘛，所以變成咧我哋足同埋口啦。好啦，今集咧我哋講到呢一度啦，咁我下集咧再同大家研究倉頡輸入法嘅其他部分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